好粗略簡介下而家呢一個陣容先。咁有一支Sony 嘅現色 V20啦。咁因為咧其實主要係想做錄影，同埋因為一陣間咧我哋擔心呢個禮堂唔夠位坐，咁隔離咧有一個空間咧就會做轉播點啊，所以呢支 cam 其實俾轉播睇好重要。咁 Pro Presenter 咧，咁呢個就純粹攞嚟睇 PDF 嘅一個 iPad。咁下邊仲有一部 iPad 嘅，咁啊係操作嗰位姊妹佢攞嚟睇一啲嘅佢寫低咗嘅筆記啊。咁呢度咧有一部電腦，咁咧就用咗 NDI 去到出一個 Stage Display， 咁係攞嚟俾我睇貓字嘅。咁當中呢度咧亦都有一個嘅Companion 嘅program 啦。咁攞嚟咧 Switch 咧可以我要睇嗰支 cam 嘅 live view， 同埋咧呢一個。咁另外呢度咧有一部嘅MIDI 嘅 mixer。咁因為呢一部電腦咧，同時亦都開咗一個咧Laser OS 嘅 program 嘅，係用嚟control 呢一部嘅Laser projector 啦。咁因為咧陣間喺嗰個劇目裏邊咧，其中咧有一位嘅角色咧，咁喺初頭咧佢係冇乜即係唔知道佢係邊位嚟嘅。咁但係其實佢實際嘅身份咧係耶和華。咁所以咧喺佢出現嘅時候咧，就會喺禮堂嘅右邊咧出現一個十字架。咁當佢出場嘅時候，就會出個十字架啦。咁到佢個真實身份咧，公開啦，即係大家知道佢係耶和華啦。咁咧就會 preset 去咗另一個位置。咁咧就改。而家你見到嗰個十字架咧，就喺去咗中間嘅。咁呢個就係呢個 laser 嘅做法啦。咁呢度咧有一部PC，咁因為咧要做轉播，臨時突然之間知道嘅，咁所以教會就攞咗部 PC 出嚟。咁因為我咧又冇帶到 A10 Mini 各樣嘅攞嚟做轉播用嘅嘢，咁所以咧好麻煩地咧我亦都唔記得帶呢個 Micro HDMI 嘅 adapter， 咁所以咧就其實都唔係唔記得，因為唔知要做啊嘛。咁所以咧就而家呢隻現色 V20咧就經呢條 Type C 線咧當係呢個UVC 嘅裝置咧落咗去呢部電腦，就再出第二個 output， 就經一條5米長嘅 HDMI 線嚟到呢一度，咁咧就俾咗張 capture card 佢。我唯一有嘅就係張USB capture card 啫，咁就俾咗張 capture card 佢落咗嚟呢一度。咁教會除咗有電腦之外咧，佢亦都有支Rode咪啦。咁我唔記得呢支 Rode咪係乜啦。咁就攞嚟收現場音啦，因為本身個 audio mixer 已經冇晒 output 咧去派聲啦，咁所以就冇辦法，咁算啦嚇。咁然之後咧 Pro Presenter 其實仲有第三個 HDMI output 嘅，咁就經呢個嘅 wireless 嘅 HDMI transmitter 咧就射咗嚟。呢度有一部電視機，咁呢部電視機就俾啲演員攞嚟睇貓子用嘅。咁具體個設定就係咁啦。呢部 iPad 咧就係 Stage Manager 嘅睇佢份稿用啦。咁整體呢一壇嘢嗰個 set up 大概就係咁樣啦。咁講住咁多先。